好，翻嚟久違嘅少少一個鐘。你發生咩事？好忙啊！我唔得閒啊！我見你哋又冇覆咁我咧，我都即播就剪咗佢先啦。跟住到得閒啦，到得閒咧就一輪到你唔得閒喎，係嘛？嗰件事輪到你我唔得閒喎，係嘛？跟住新年就冇嘢搞啦，係嘛？呢個唔係啊，新年年初一我 OK，年初一 OK，但係我哋星期四約定嗰個時間就係年三十晚。我都 OK，早知就踩上你屋企錄啦。係咯 OK，上嚟同你拜年啦，開個年先啦。好咁啊，唔好我想講年初二我放咗，我話冇飛機，我飛上嚟搞。咁你話幾時補翻條數啊？冇喎。嚇咁好啊！我對咗一鑊見佢嚟，啱啱1年前拜年嗰陣時。你講真㗎？講真。哇！你太太同你阿媽關係好冇先？同佢阿媽關係好冇先？你放心啦，我老婆都係1年先見我一次我阿媽。咁就各不相讓啦。新時代嘅2014。咁啊各不相欠啦，係嘛？唱翻首。講起咧，頭先因為我哋做碌 book 都好慢咧，即係又講啲無謂嘢先。Sony Cloud Department 咧，即係呢個碌 book 部門咧，終於都要收皮，抵擋唔住呢個歷史嘅鴻溝。你有冇用過呢個牌子嘅 product？ Sony 冇啊 ，Sony 冇。你實冇啦，嘥氣。Sony 係咁難得齊人出下聲先。講啲嘢頭先，但係你都冇用過啦。我用過，我99年買過呢個牌子。我冇用啊，即係嗰時大學就有啲同學會用嘅。99年啦。係啊，啱啊，嗰時有咯。你老師10幾年。嗰時好犀利㗎，嗰隻淺藍色嗰隻定紫色嗰隻嘛，係紫色嗰隻嘛。我話你知唔知我部電腦幾多錢啊？18000到啦，16900。係啊，我而家覺得簡直比16900我8好似，真單同喺度。係啊，真係匪夷所思我覺得。好犀利啊！你有錢人嚟㗎啦，係嘛？即係你可以咁講，玩開 high tech 嘢。但仲用到？係，不過底板燒過啦，換咗塊。用到好犀利喎，行得極慢咯。哇，慢到真係媽啦！不過好靚嘅，唔同而家啲 high tech 嘢嘛。不過音效唔啱。又平又靚又新，係嘛？咁你其實呢啲咩叫 wow？嗰個字你知唔知點解？我唔知點解喎。Video Audio Input Output。哇，咁深喎，係咁解。哇，咁深喎。係啊。因為呢個係有呢個影像同埋呢個聲效係擁有最佳嘅效果。另一方面 input output 嘢，咁最終就結果就係 in and out。唔係佢冇錯啊，唔係佢不嬲都係做緊啊，只不過人哋做得更好啫嘛，更 flexible 啫嘛，係咯，真係不嬲做緊。其實佢由冇走向 tablet 年代咧，你已經見得到呢個因為效果，因為其實第一就係頭先我哋都 off mic 都有講少少嘅 Lenovo 嘅 marketing 一路越好啊，接個 marketing 越大，亦都造就咗另一個問題嘅，其實本身Sony 喺個推動呢個市場咧，根本就唔積極。你諗下呢幾年呢5年，你有冇見過 Wow 賣廣告？好耐都未。以前係真係會推廣，而家都係。咁所以見得到其實你個 marketing 咧開始。咁你個 product 真係唔得，都冇計嘅。好尷尬啊！俾佢更加功能好嘅油，俾佢更加快嘅油，你點做？佢又唔係平嘅嘢，佢唔係平，係咪先？咁你個 design 又唔係話你？其實哇，都唔貴㗎，7、8千蚊。不過問題同貴嗰啲，Fujitsu 係4000-6000咯。咪咯，咁點搞啫？冇得搞㗎嘛！啲 Samsung 嗰啲又做得咁鬼好。哇！好又翻嚟咯喎嚇，咁啊隔咗一大段時間之後，做咗咩先？我頭先麥當勞先啱啱問候完個女仔。點解？我哋今日咧就係第一次轉咗地方錄音，改咗個價錢喎，而家有包冇20蚊嘛，大咗9蚊啊嘛，單買有9蚊嘛，單買有9蚊，所以我咪調翻轉焗住食呢個餐再加9蚊，我仲好平喎，唔係我覺得好咗啊，因為其實我想講咧，35蚊有2個包，點解？我食咗好耐魚柳包加豬油打漢堡，咁我有得轉啊！我都覺得長咗個包咧好貴，好唔抵，因為嗰陣時29蚊咧個包真係好細，可能我覺得21蚊咧我又食落冇乜感覺，因為我冇乜要。但我覺得好懷念21蚊嘅巨無霸餐嘅。咁佢話方面太貴，講真，唔係咁人哋特價都有個特價期限。同埋其實我係食巨無霸食咗一排好怕，所以你見到我最近咁多次錄音咧，我冇就食巨無霸，因為食到驚㗎。咁啊，好鞋啊，唔好鹹啊！咁樣為我點唔食 sauce 啊？仲係 OK，好鹹。係我時少我都想可唔可以炸個兜鰻魚俾你？咁點解你鬧完啊？麥當勞啊？馬排隊咪分咗兩邊嘅，即係大麥當勞就
分開咗，又收錢又收片 department，得貨 department。最後尾我係執咗4分鐘個餐。以往我通常買個咁嘅餐都係分零鐘搞掂，竟然要我4分鐘，嘥鳩，嘥時間。講錯咁佢新做法啫，咁睇下佢適應咗之後點咧？咩啊？玩咗2個禮拜㗎啦。咩玩咗2個禮拜？知道都係咁嘅咩？唔係度，但係大嘅分店玩咗2個禮拜㗎。好啦，咁俾時間佢啦，我分翻嚟你啊。講埋先啦。仲有咩？講過年啫，喂，過年3大食，我想同你講啊。第一，食埋啲好無謂嘅高蛋白質嘢，即係譬如嗰啲咩鮑魚啊、翅啊嗰啲啦。2，過年必食糕，咩糕都食過。第3，過年必食麥當勞，必食過。知點解過年必食麥當勞？我真係唔知喎。幾多食肆都唔開，你唔食麥當勞？我都有。你使唔使出去拜年？環遊出去拜年嗰啲？初一咯。都唔係好多地方。咁但係初一去嗰啲地方，如果你肚餓當中，你會食咩？唔會話翻屋企食飯噶嘛。咁咪食麥當勞就餐。唔係喎，嗱你咁你唔係喎，我懷疑你冇去拜年喎，我懷疑你食麥當勞咧，我篤穿咗你喎，我懷疑你淨係落你自己屋企商場喎。你聽我，因為正常如果你真係有出街拜年咧，咁你應該周圍都係啲小食，唔係周圍都小食噶嘛。係啊，好多小販㗎。一啲地方㗎咋？我觀塘好多，我藍田見唔到一個都 sorry。你藍田啊？藍田就可能少啲，觀塘落翻去觀塘係好多啊。一係食個50蚊嘅特餐。係啊，點解你突然之間講埋啲地方咁近我嘅？繼續。係啊，我婆仲住喺嗰邊㗎。哦。咁之後歡迎。讀住佛樓，你都知我以前住啊。咁跟住之後焗住咩隨便去買啊歪人咯，係咪都拜下佢喎。就講埋一樣嘢先，就係最終我原本開頭諗住就係睇下喺初10之前會唔會唔食麥當勞，我最終都食咗啦。我啲咁講嘅就係，因為我過年嗰陣時同人傾偈，我忽發奇想，如果麥當勞寫住初5啟事咧，會唔會有100萬上街示威？好有彈性啦，香港人。冇嘢係咪食嗰樣？其實我覺得咧，如果麥當勞話初5啟事啊，係應該多人反對過英國管治翻香港。你唔好高估香港人。你諗下，曼聯咁水深火熱啊，啲曼聯嘅球迷啊都唔憤怒嘅，憤怒都唔做嘢嘅。莫耶斯琴日出一段 Twitter。當年啊，立法會嗰班啊燒垃圾桶㗎嘛，飛唔使叫咩聲？咁細件事嘅咋？起碼上加山啦。係燒嘢。燒着埋個垃圾桶，但而家咁曼聯去到咁水深火熱，啲球迷都唔做下嘢。咗支南華曼聯都應唔應該係咪應該一人一信路炒莫耶斯？明啦，嗱係咪先？我真係咪先嚟過啦？係咪先？係啊，我絕對覺得莫耶斯係應該留低曼聯。醉翁自危。唔係因為喺2014年係8場波輸咗6場波咧，跟住之後唔算太差。2013橫跨2014嘅球季係嘛？唔係啊，淨係2014年啊，睇咗8場波啦。係嘛？我睇啲報道咁寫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就係，唔係你計唔計埋啲杯賽先？計埋。因為其實點解咁講咧？盧特納都只係喺8場波贏咗1場波啫。咁唔止1場啦，大佬。莫耶斯有2場，所以咪唔使籌。咁唔同啊嘛，盧特納嗰隊帶領嗰隊波啊，小人之爭2分啊，跌落去都5個前窩啊，有曼聯命嚟啊嘛。我睇揾到嗰段 Twitter 先，俾啲時間我，因為其實莫耶斯個仔咧就出咗段 Twitter 出嚟嘅。講咩啊？而家就係咁樣出嚟，所以你哋講住先。唔係應該咁樣啦，不如咁啦，即係我覺得其實近排講翻英超，即係講英超點啊？個仔係個女啊，係 Lauren Moyes，佢喺度講話 Why are you boys asking me to make prawn frames？ 即係佢講佢個女啊。You see my dad getting fucked on live TV every week. Is that not enough？ 啊，真係好有幽默感喎。中文翻譯啊，羅倫莫耶斯咁樣，冇睇過啊，睇下邊入陣。咁咪係啊，跟住你用中文翻譯啊，因為你用呢字神聖啲，唔一定神聖，應該冇錯，因為我哋2個譯句都會有錯，係咩？
咗，即係簡單嚟講就方便下啲即係阿莫耶斯中文嘅已經晚喺電視上面咧俾人口爆啦。咁樣咧，即係阿莫耶斯個女咧，仲使佢拍片俾你睇咩？明啊，明啊，大家明啊？小電影方便係啊，有幽默感喎個女，好嘢喎，有自嘲喎，即係咁啊！咁如果咁樣莫耶斯炒咗，咁佢咪要拍戲咯？所以我覺得莫耶斯人唔應該俾。為咗佢個愛女嘛。我同我覺得莫耶斯都唔係太差咯。嗱，你出啫嘛。好，繼續。喂，即係你點睇先？即係都要講啊！即係唔見佢一排咧，我哋都啱啱先你見到平啊！小醒匿跡咗一排咧，但佢嗰個戰績都見即係冇乜點樣進步。我覺得嗰樣嘢係我哋唔錄節目啊，有啲成績係再好啲。喂，但有即係冇嗰方面再好啲。但佢做咗個重大收購嘅。買咗個摩打翻嚟，3000幾百萬磅喎，但係唔係少錢啊嗰度。而家講緊話將佢賣卻好似啊。會唔會倉促？因為佢哋下有倉促咧買啊馬大。唔會買得啱啊！可能你見到第一場波買嚟之後咧，係好有福，好做到好多嘢。但係奈何佢啲防守嘅 friend，我啲反應啊！就係啲防守 friend 做唔到嘢啊嘛！你要用馬達咧，你有一個好好嘅防中，即係馬達唔會翻，所以你個防中頂翻我。卡通頭啦，卡通頭。不過佢而家爆炸頭，唔知喺邊爆咗，傷咗。咁所以都而家個福嘅問題都好複雜，唔係3年兩要打嘅。同埋後防線始終都係個，即係你有份人開始老退啊，咁係一個好大問題。啱啊！我莫耶斯成日都買到啲平價嘅中堅翻嚟幾好咧。不如你講兩句啊！你對阿曼聯先講曼聯，因為佢真係要講曼聯，唔係先講嘅，唔係話一定要講先講。一定要講啊！我就覺得，因為佢你嗰個同埋我幾中意，其實我都幾中意咧馬會啊！對於曼聯嘅形象，點咧？你知唔知道曼聯佢係點樣寫嘅？曼聯寫超柒啊嘛，係英超排喺上面，所以寫超括住七咁樣。超柒啊！我好中意呢個，因為自從曼聯出咗有超柒呢樣嘢，就從來未離開過超柒呢個位。咪即使嚟緊呢個禮拜佢贏咗波，熱刺輸咗，佢都係超柒啫嘛。即係無論點嘅賽果都唔會影響到佢超柒呢個。所以我好中意呢個英超嚟，即係我真係覺得呢個係馬會嘅大特徵。佢喺啲賭波好方便大家就係曼聯超柒，我係好中意呢樣嘢。好，講翻曼聯係嘛？講兩句啊。同埋佢因為佢哋好爭嘅，咁啊佢都幾遠。因為佢錢就使咗啦，我覺得咁，即係好簡單啫。我反而想帶出一個問題，如果攞今季嘅曼聯同上季嘅利記比，去到而家呢個階段，大家都係去到2月頭啦。上季利記去到2月頭嗰陣時都咁上，咪超實咯，都係咁上緊分數啫嘛，係嘛？超實咯，咁上下位咯。嗱，老實實啦。即係我會覺得曼聯真係咁撲街，使咗咁大筆錢。咁喂，係咪先？咁人哋啱啱，喂，大佬啊，你唔好講啊馬達 ，OK， 當然馬達啱啱初嚟報道，之後效果唔知點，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喂，之前啊，你個羅渣士冇使咁多錢咩？羅渣士已經使咁多錢啊，上季暑假。我冇使咁多。蘇亞雷斯又唔係佢買嘅，史杜列治都平啫嘛，嗰陣時。史杜列治係係喎，啱啱1月嗰陣時買入嚟嘅，咁啊淨係睇史杜列治咯，就淨係。咁你車仔嗰條數最清楚啦，史杜列治幾多錢？唔係好貴嘅咋，1000零啫嘛，老實。喂，你都冇啫嘛，1000零。喂，1000零有咁嗱，我唔好講咁遠，講跟住之後嗰下半季，史杜列治有啲乜嘢嘅貢獻？係嘛？對比翻今年暑假爆炸頭過咗嚟之後，有乜嘢貢獻？就知㗎。即係我覺得係好明顯嘅一個對比嚟，係咪先？唔係，咁舊年嘅利物浦都係摸索一隊人啦。係啊。
咁今年嘅磨簽咪摸索隊形？咪但係我想講今年曼聯仲使咩摸索隊形？佢有隊形啦，咪原來冇咗嘛，因為係咯。你明唔明啊？但係我擔心咧就係唔知有冇時間，同埋咧就係佢點樣可以扭翻到佢自己想要嘅球隊。咁你見譬如羅渣士都有去自由度使用佢使嘅錢。唔係，同埋我會覺得開始咧今季嘅利記咧，你如果睇翻嗱上場啱啱對西布朗呢場，同埋早排摸和維拉嘅上半場，唔計啊，真係唔計呢一場盤，你自己睇翻真係睇到亂晒大龍。但係如果你嚴格嚟講，譬如話包括打比炒愛華頓4粒。即使之前聖誕賽期輸俾車仔、輸俾曼城，仍然係有隊形，仍然係踢阿羅渣士最中意嘅小組地波推進。不過我有啲擔心利波一個問題，今年咧就兩個前鋒大爆發，係咪年年都 keep 到呢個狀態？即係我反而覺得呢個係個比較你每隊球隊都有呢個問題㗎啦。即係我會覺得咁車仔前鋒從來冇爆發過㗎嘛。但係我要咁講，我哋靠得分後衞㗎嘛。你如果而家咁計數咧，我會咁講嘅就係至少俾我感覺，唔好話穩唔穩定。如果好似你咁講，唔係依賴某啲嘅球員去入波，或者大家球員上面輪流去入波、輪流貢獻咧，我會覺得今季做得最好嘅反而係亞仙奴。咁呢個係亞仙奴反而今季係做得最好，即係你諗下張伯倫教幾多場冇入波啊？突然之間嚟個梅開二度，係嘛？即係球隊最需要有人入波，係咯，殺人王更加唔使講添啦，係咪先？即係我諗，即係今年嘅亞仙奴嗰個穩定咧，係源自唔同球員喺唔同嘅時間輪流做貢獻嚇。而家據聞就某球隊着20號波衫嘅球員都想翻轉頭着翻去着翻佢以前嗰件啦。分後衞啊，分後衞都有波入啊，咁有2-3場。唔係1-0嗰啲入去入啊嘛，嗰個最攞命啊嘛，攞膽到爆啊嘛。即係嗱，老老實實傳聞啊歸傳聞，信唔信咧？大家自己諗啦。即係阿 Mr. 雲佩斯係咪真係想食回頭草？就算有得俾你食，你又會點咧？我發覺真係去 PSG 啊！搞錯啊！唔出奇嗰個留喺曼聯都唔知有咩好搞。有啊，等胡級。不過講真，佢係嘅，即係你諗下，如果佢呢啲咁樣嘅身價，呢個級數，呢啲咁樣嘅級數嘅球員，你去到曼聯啦，咁你諗下 next step 你想去邊咧？唔係你想攞冠軍啫嘛，唔係你下一站會想去邊？講真，好多個版出咗嚟㗎。你下一個 step 如果你表現得好，嗱唔好表現得好咁耐啊，你2年表現得好，已經有傳聞就唔係喎，仲有一樣嘢喎，咩年紀啊？你之後就會有個咩傳聞咧？就係、你會同皇馬搭上關係。唔會，佢咩年紀啊？佢剩翻1-2年嘅 top 嘅啫，所以佢唔會 PSG 掘金咧，即係都係如果掘唔到咧，就都係揾阿足金鳩喉嘅。AC 啦，AC 好中意收留呢啲人嘅，冇乜錢。但 AC 買唔起佢嘛 ？AC 俾唔起人工係啦，呢個先係重點啊！俾錢買唔買佢係另一個課題。係啦，都俾唔會俾人工。如果唔係啊，使乜搞到今日都仲要揾阿加卡去翻兜？即係仲要減薪都3分1個。唔係咯，咁啊意思。咁點解要搞到咁先？咁當然啦，加喺皇馬養到，仲有加減薪翻兜一回事，仲有第二收購策略完全唔同咗，係咪啊？點解收購策略完全唔同咗？買本田圭佑已經係一個好大嘅證件。唔係買。冇俾錢，咪係咯，錢都唔想俾啊！冇俾錢嘅，即係呢張場換約。你諗下，即係你諗下嗱，老實講，我唔係睇低日本球員，但係以本田圭佑佢嘅能力，係咪真係可以喺一隊，即係喺 AC 米蘭立足先？唔係，佢起碼踢咗人特先。即係早幾晚而家你講起呢一個嘅轉會嘅問題咧，啱啱轉會窗刪咗啦。咁當然今年英超呢個1月嘅轉會窗突然之間唔係話靜，但係咧就冇乜瘋狂交易。最貴嗰單咧就係同你車仔有關㗎啦。打達都唔叫瘋狂交易。
馬達我唔平，我覺得馬達，我覺得馬達 O K 啦，呢個價正常正道價咯。我覺得起碼值。唔係今季嚟講，咪除咗車仔，咪嗱車仔賣咗馬達一個啦，一則啦，二則就係阿沙律咩沙律？實啦。哦，嗰件唔知叫咩名嗰件係啦咩喎？咁啊，反而我值得講咧係復簽翻阿馬特。邊個？車仔分飛加買嗰2000幾萬磅嘅房中啊，復簽噶嘛，因為嗰陣時係馬達雷斯個雕就咁樣過去，跟住而家馬翻去買嚟，又揾咗佢過嚟，拱翻翻去分飛加咩啊？拱翻去翻去分飛加，唔係，即係嗰陣時買達雷斯，其中一雕咧就係馬迪過去分飛加，就嗰陣時係2000幾萬磅，咁而家買翻馬迪又係2000幾萬磅，即係變咗達雷斯變咗值4800萬。如果馬迪唔使錢，而家最重要係馬迪嗰個條款又係有嗰個後生仔過去，你咪會唔會而家又買翻嗰個後生仔翻嚟又嘅生意幾萬磅啊？係咪黐線？嗱，我想咁講咧，其實今季個榜首即係而家嗰個轉會窗，其實我會覺得冇乜點人腳變動，即係我嘅感覺就係，喂就係淨轉咗個車仔強咗，就係轉咗個馬達咯，車仔反而強，馬達唔係馬達，反而個馬迪咧，因為對馬城好似比較長。嗰個人咧，比起我暫時睇即係嗰場波嘢，我覺得佢係有巔峰時期嘅艾森，但係佢擁有射門腳仲恐怖啲。我諗都要驗證啊，係嘛英超？唔係第一場對曼城踢咗，其實重啲又係喺自己個三集線走到對方三集線，又走嚟走去，仲有得射門添，死得真係好恐怖，黐線！即係你係進化咗嘅艾森2.0，仲恐怖。你好似艾森當年幾恐怖啦，即係有艾森喺度，你發覺中場你唔使踢波噶嘛，你係整個跑嚟跑去，附下攞波交波搞掂。而家有個2.0進化版出現，仲恐怖。馬達唔係嗰陣時艾森大家都知道射最差嗰範嚟啦，有100幾場先入底。所以嗱，馬達可唔可以帶來翻天覆地嘅改變？冇錯，所以第一場就繼續破紀錄，真係好翻天覆地呢個紀錄。我贏咗波啊！第一場嗱，仲話雲佩斯同埋啊，我又講數據，我話有贏波㗎，到個組成員。馬特第一場波賣獎陣，傳球次數40幾次，8成成功，係曼聯嘅球員當中傳得最多波，傳成功最高嘅。咁你話有冇作用？但即係有個擔心就係，不過嗰場對手係咩名喎？點諗啊？但係有個擔心就係，其實點解你唔要馬達咧？你摩連奴其實都有講過，或者暗示過，因為其實佢嗰個防守方面係啦，佢嗰個防守典型10號球員㗎。佢防守同埋田位方面咧就做得唔夠好嘅。唔係你知摩連奴咧好，你淨係睇 C 朗咧都要翻去做回防咧。係，佢真係咁死留一個賓斯馬場，即係等於嗰陣時或者希古恩。係希古恩如果要踢翼嗰陣時，佢都要落翻嚟。點解我講話闖脫咧？因為其實咧費上揾呢種進攻型嘅中場咧揾咗好多年，佢都揀唔啱，或者係唔嚟啦。你史尼達揾過啦，你嗰時謝拉特揾過啦，唔嚟啦。哇！謝拉特幾多年前？嗰陣時仲早過摩連奴，即係揾咗咁耐啊，揾咗咁耐啊，跟住安達臣就好似得，跟住就唔得啦，又最後尾就用朗嚟墮後啲啲。係啦，跟住就揾阿史尼達唔嚟啦，跟住到過咗嗰個時間之後，而家史尼達自己喺度踢沉咗啦，咁啊另作別論啦，即係自己揾唔到個替補。馬達係咪就係呢一個人選咧？呢個就係唔係話馬達唔好啊？連續2年攞到呢個車路士嘅球員先生，甚至其實佢幾犀利啊！即係摩連奴話用2年都係連續，2年都係英超足球先生咁強。我可唔可以插入一句啫？你講啊，俾我了解車仔就冇話長毛咁。同埋馬特太後生，我覺得賣呢個係喺我嗰度。即係如果我嚟講，我會覺得相信我自己相信我自己了解車仔嘅程度冇話長毛咁好，但係我都想講嘅就係、其實固然之摩連奴唔中意馬達係一個問題，OK 唔中意洗大，唔中意馬達唔係㗎，唔中意我講埋先好簡單，其實唔係唔中意，但係個問題當然佢唔中意。即
即係有咗個前因，即係話令到佢上陣次數少咗，唔能夠發揮得好，或者根本有機會發揮都唔俾佢。但係我會覺得嘅就同一時間都發生緊一件事，就係奧斯卡同埋哈薩特嗰個嘅表現真係發揮得非常理想。再加埋阿維利安咁其實舊年咧，啦，大家都知道馬薩卡呢個組合啦，即係就係馬達奧斯卡再加埋邊個哈薩特哈薩特呢個組合咧，其實真係匪夷所思地加埋可以有80幾次咗，即係冠絕英超，即係整要起身啦！你意思係咪咁意思啊？加埋差唔多，你已經有呢兩個加埋入球員，你冇計啊！加埋入30，佢唔係話唔想用你講埋啫，加埋30球80次助攻嘅，即係一條進攻中場嘅。我諗喺英超歷史上咧，都幾少可會發生呢件事。反而咧，我即係你但係咧調翻轉，而家個問題就話，第一佢要啲更加快、更加想落得高。其實馬達一路都係，如果你踢陣地戰，馬達係一個好團。甚至你睇下，甚至我又講翻遠啲，你記咩咧？西班牙曾幾何時對過大溪嚟嗰場波咧，馬達如果你係做一個中間嘅橋梁，轉周圍攻嗰啲咧，佢都唔係特別好嘅。佢調翻轉係踢陣地戰，佢係特別好嘅。如果你要上落咁快咧，馬達唔係一個呢個類型球員，呢個係事實。但係我會覺得就話即係猜住上。我覺得馬達係可以改變到個進攻進行嘅方式嘅人，但係所以我就覺得摩連奴點解咁奇怪佢嘅買？咁當然其實由買阿威廉翻嚟，阿維利安到到而家買呢個埃及嘅唔知咩人翻嚟，即係呢位小朋友翻嚟，係咪真係可以代替到呢個方？唔係睇你信唔信？其實我想講嘅就係，俾我講完你就話，其實佢你有冇留意就係摩連奴係刻意地將個進攻嘅組合再改變，用翻傳統要有 wing 個形式，其實係好刻意。馬特唔係一個 wing，馬特係一個就係典型可能係踢4-1-2-1-2嗰個一嗰個空中嗰個位。咁但係而家摩連奴就要踢翻個4-4-2嘅形式，佢真係要着重翻兩隻型。咁奧斯卡同夏薩特可以輪流走去翼位，輪流去做一個進攻嘅位置。咁佢兩個係喺個交替，拉翻佢做防中。咁係咪調翻轉佢右手邊要隻翼？馬特唔係一個馬特唔係一個好典型、好 typical 好快嘅。睇下你信唔信阿摩連奴講咯，就係佢話想佢留佢嘅，不過佢佢做後備咯。即係唔係話睇想買佢，咁佢要甘心做後備嘅話，我覺得其實馬達係一個可以，唔係同埋今年馬達個幾唔好彩嘅地方就係咧，佢啱啱摩連奴再重新嚟即係翻嚟回家之後咧，咁巧佢開頭會上 miss 咗個 training 8-9月嗰段時間，佢對嗰個 concept 由好多球員已經識咗應用，到佢重新去適應咧，其實佢係有個時間，佢亦即係個探力，呢個係對於佢一個比較唔着數嘅地方，呢個我覺得係一個部分。係咁，不如再補充兩句啦。咁啊，對阿馬達呢個，我自己個觀感就頭先都提過啦，即係夏薩特同奧斯卡嘅表現已經係。即係已經左右咗，佢兩個再後生啲，係啊，左右咗嗰個局勢啦，令到摩連奴更加唔係話信任咧，即係唔需要再去運用一個咁樣嘅球員擺喺陣裏邊啦。縱然我想講嘅就係馬達會唔會咁樣轉過去踢右邊先？係，即係唔會噶嘛。咁再講有轉過㗎，有做過，但係冇用啦，即係冇啊，係啦，唔 work 嘅。咁所以睇到，喂，係咪真係可以咁樣留得低你咧？因為老實講，我會覺得。而家夏薩特做得到嘅，比馬達更進一步，年紀更後生。係，咁亦可以咁講就係摩連奴亦都有講過，就係話夏薩特係可以被造就成為下一個C7。係，甚至誇張嗰啲係，咁當然喺佢嘅角度啊，冇乜嘢冇可能嘅。咁我會覺得究竟夏薩特將來會唔會有機會係近年嚟為第一個去踢皇馬嘅或者巴塞嘅比利時球員？咁我覺得真係大家可以放多2-3年嘅眼睇睇。即係老實講，自己未必嘅，我諗睇出有事嘅啦，係都要睇，係當然亦都係要，但係個問題你諗下，Even 巴爾喺隊咁嘅球隊係嘛都可以飛上枝頭變鳳凰，咁我覺得即係冇乜可能，唔係話冇可能㗎嘛。熱刺唔同啊嘛，
係，但係我又覺得今年嚟講都唔係話太差咯，即係或者如果你嚟緊2-3年都可以 keep 到呢一種 standard 嘅時候，我覺得真係冇咩係唔可能，係啊，呢個係真係可以放長線眼睇。但我覺得馬達已經開始反而調翻轉，又有少少即係。過曼聯係一件事 keep 得到佢喺呢一個賽場上面一個席位，係對佢嚟講係暫時唯一一個值得即係欣慰嘅事。但係我覺得好似有少少英雄遲暮嘅感覺咯，開始係。同埋咧，阿 K 係咪仲想講馬達？我夠噶啦，嚟睇㗎，即係只不過就係我夠噶啦。對於馬達嘅離開咁因為心感好。唔係我成日都咁諗，我唔知你覺得就係我唔知摩連唔係莫耶斯咧，係咪真係咁中意馬達呢種類型嘅球員？呢啲咁技術咁幼細，但係話佢嗰個防守能力咧就唔係頂級嘅球員。你知佢喺奧拿特就係用開啲咩球員啊嘛？爛打爛砌爛咩噶嘛？我哋先係從來冇擁有過一個識踢波嘅球員。佢以前買嗰啲，你知佢有嗰啲球員咧，個個都係即係打仔格嚟噶嘛？打交咧。係啊，咁我所以有時乜，我喺呢度喺度諗緊就係，究竟馬打唔啱呢隊波嘅咧，或者莫耶斯識唔識得用馬達嘅咧咁樣，咁我都有個擔心喺度咯。我你知啦，我最近曼聯擔心，大家知㗎。我係先曼聯嘅球迷之憂而憂啊嘛，我又係幫曼聯嘅球迷擔心定先即係話會有呢個擔心。咁如果有呢個情況，咁你點算？辛苦你係啊，即係如果你自己嗰隊都未搞掂，都擔心人哋嗰隊，真係辛苦你。嗱，你諗你用咗馬達之後咧，你諗下你係咪要用啲硬淨啲嘅防守球員先？你夠唔夠硬先？你嗰啲防守球員，你曼聯嗰度？曼聯啲球員全部都唔夠硬，我驚你啲球員唔夠硬啊！係咯，曼聯啲球員全部都唔夠硬，唔係啦，咁點算啊？好難搞噶嘛！你靠佢黑嗰啲，你安達臣嗰啲就走咗啦而家。我反而咧就想講嘅咧，即係馬達都講好耐啦，英超冬季轉會窗呢一個月嘅時間都唔真係好多。其實反而真係轉動得比較多人手嘅咧，反而唔係啲前列球隊。喂，唔好講呢啲前列球隊嚟先。飛條仔我想講嘅係長毛咪一開波講埋啲費拉里嘅嘢啊嘛。其實你漏咗講啲嘢喎。咩叫費拉？即係講啲無厘啦，你其實咩無厘啦？反世界係大同。冇錯啊！你講世界大，你講世界大同啱啊！反而有一單重量級嘅消息或者係即係我哋要同嗰啲球迷分享嘅喎，好多球迷已經關注咗㗎啦喎。你想講咩消息？一代名宿嚟到我哋呢個馬賽，真係連我都笑一聲啊！真係一代名宿啊，嚟香港啊，落難嚟到香港都要喺修頓度俾人趕啊！你知唔知啊？唔知啊，呢啲。喂，唔係有數名球迷接機㗎，你知唔知啊？話說咧，有個英格蘭嘅曾經我哋幫英格蘭踢過波嘅人，即係國家隊名宿啊 ，legend 啊，總之馬會形容佢係 legend 啊 ，legend 啊。咁嚟香港度咧就揾埋個郭富城咧就一齊頒獎。咁就跟住之後就同中嘅寄養，就落咗修頓場踢波。點不知咧就俾呢個香港偉大香港政府入邊嘅一個場地管理嘅管理員嗰啲姐姐，就由於佢冇申請呢個場址嘅關係咧，就嚟非法踢波，所以就俾申請走咗。所以就趕走咗嘅。我真係覺得香港嘅管理人真係非常之好。大家覺得做得好呢間嘢。係。即係你明白守規矩啊嘛？一嚟到你名宿啊，點解唔守規矩趕走啊？同埋最重要，同埋呢啲最重要係咩啊？佢問名宿都未見過，所以你話咧，飛條仔人手就茶涼啊！我話俾大家聽，多謝。你即係不在其位咧，啲人就開始未已經希斯望住你。即係話晒佢當年都一手帶領呢個英格蘭。好多謝，呢個 topic 殺入呢個。我反而想講嘅咧就係
後邊嗰扎球隊啊，尤其係榜尾嗰啲，因為咧嗰扎球隊好搞笑嘅用翻英超下游係啦，講啊咩叫後邊嗰啲球隊係啦，榜尾嗰啲球隊啊，新特蘭好似唔係啊，老實講，我想講翻個聯賽榜，好啊，喂，新特蘭換咗領隊之後咧，脫胎換骨，脫胎換骨，而家上翻，喂一都唔係，其實爭護級位2分啫。佢之前係喺同護級位爭7分8分嘅係負啊喺後邊，同埋好犀剩1-2分啊，好犀利咧！射10面板都射贏嘅莫耶斯大定嗰隊波，你話幾明？係啊，唉，即係仲有一樣嘢，其實有幾隊球隊咧都係反彈成功嘅。除咗新特蘭咧，水晶宮咧揾咗 N 個禮拜領隊換，揾咗普利斯翻嚟，而家都反彈啦，而家都彈咗上嚟啦。OK，咁啊，另外反而調翻轉嘅咧就係富咸跌咗落啦，係啦，就跌咗落去包底啦，炒咗啦，炒咗好耐啦，炒咗好耐啦。同埋咧，啱轉咗領隊冇耐嘅卡迪夫咧，都係一樣，都係跌咗落護級區域。降班區包尾咩？咩話？都係好似包尾啊！唔係富咸包尾，富咸包，因為啱啱20分都冇，啱啱嗰場波搞乜啊富咸？因為我記得呢場波踢之前3負包尾，係啦，咁跟住富咸又再喺足總杯出埋局啦，成功地輸咗俾石飛聯啦。係以前石飛聯好勁嘅，如果大家球迷知道咧，前幾個好勁，至到舊年都係屬於係英超3星班隊。但其實我唔知點解今年變咁，但其實我唔明點解要炒啊陸振南。喂，而家未去到水深火熱啫。我想講成個 I 睇真係好慘。我想講啊嘛，其實我話俾你知咧，有24分嘅咧係有4隊波，係。喂，會唔會揾下呢個傳教咧？23分有2隊。咁啊，你諗下喎，你既然都揾得挪威國腳啊，咁你唔爭再揾前英格蘭國腳啊？係嘛？即係挪威國腳唔係前嘅，都係似就係咁講啊！你話係咪先？叫蘇斯克查都可以教啦，咁你奧運仔你都難到佢可以教嘅喎。多謝。我就覺得係實在真係睇嚟佢要更加多嘅機會先至。只好衷心講一句，真係冇咩好講而家。好死㗎！好，繼續。係啦，咁啊。反而咧，今年嗰個轉會窗咧，好明顯只有2隊球隊咧，好多球員簽入嚟嘅，一個就韋斯咸啦，另外就係富咸。唔係，我想講嚟先，好多球員簽入嚟嗰個韋斯咸咧，佢年年都係咁，不能夠用，唔能夠用呢個方式係每年都係咁。係啦，咁韋斯咸都未擺脫到個護級區域嘅，而家尾三，但係我講緊同排第12位嘅史雲斯咧爭2分嘅啫，即係你諗下排第12同第18咧係爭2分，係啦，咁啊再上嘅咧，足成都25分嘅啫，所以你唔好話咧，以為真係維拉都27啫嘛，好穩陣，不過要咁講，榜首咧其實嗰個差距咧都近咗好多嘅，老實。自從車路士用匪夷所思嘅形式去贏嗰場波，係啦。如果你有睇嗰場波咧，你真係會覺得騎球係咪究竟車路士對一隊著住曼城？而家榜首頭3隊咧就爭2分，真係好針對性啊！車仔對曼城呢場，係啦，即係應記一功啊！你睇到摩連奴咧，咁佢雖然佢話係 rebuild 緊隊球隊啊，佢用佢嘅講法，即係佢認為今屆唔係話一定會攞到冠軍即係因為佢最以呢個重建球隊為主要，但係佢即係針對性嘅踢法嗰個踢法咧，佢嘅針對性踢法真係一絕，防守打901，進攻打401，係即係得翻4個後衞喺後邊，6個人走上去攻，跟住之後唔知點解轉個頭，曼城群一搶翻個波，又變咗901，係好黐線，即係佢起碼要攞1分走啦。咁啊係啊，佢個機動性咧，係比起嗰啲咩74年嘅荷蘭啊，針對性嘅咩？西德你講埋，俾我講埋先啦。仲有74年嘅德國啊，更加恐怖，即係佢係用咗無能足球。
全能足球，再加埋無敵嘅上落，再加埋10字聯合，我唔知發生咩事。係爭個真係真係比較當 fit 嘅前鋒咯。我睇翻成場波真係離晒譜，即係你唔好話咩就係你如果叫我咁樣踢法咧，我知道一個字就係死咗，即係死咗啊！踢法，佢係真係可以成場波咁樣踢，真係犀利。嗱咁就而家榜首頭3隊爭2分啦。如果計埋利記咧個榜首，其實即係可唔可以唔好夾硬拉利記上去？因為有成6分佢8分添啊！但係要講嘅咧就係呢個禮拜6早場就係利記主場對亞仙奴。係咁 in case 亞仙奴係啦，如果利記搏低咗亞仙奴而曼城車仔係贏波咧，應該都好大機會贏嘅。咁咧嗰個唔好咁講，車路士有47次射門對韋斯咸都有攞唔到3分，好講笑。喂，嗰場係離晒譜啊！呢個禮拜應該嗰場波係刷新咗英超單隊射門紀錄，而係0-0嗰種真。好啊，俾而家但你聞到陣味咧，就係車仔個勢就真係最好。你可以即係雙殺啊嘛。同埋咧，亞仙奴咧歷年咧，大家都知道啦，每年2、3月開始咧，佢就會。喂，你唔能夠怪佢啦，講真，斷咁樣斷送錦標。唔係，你個心，我幫你講，你講錯咗，係3月嘅第2個禮拜，由足總杯嘅第2 round，跟住到租中歐聯，跟住再加埋聯賽，跟住就 Q 晒啦。你後備唔夠啊咁啊，冇計啊！呢場波咧，即係你邊及車仔同曼城啫，所以我從來都唔擔心。因為只要到3月第2個禮拜咧，亞仙奴就輸晒。你摩連奴都係咁諗啫嘛。摩連奴覺得曼城係最好嘅球隊啊嘛，喺英超入面係事實，呢個係事實。係呢個事實。以球星嚟講真係。車路士都冇佢咁，即係大家都會大家心裏面都係咁諗，就係睇亞仙奴你捱得幾耐啊咁樣啊嘛。不過我覺得如果呢兩隊咧到今日依家呢一刻咧都仲係爭佢2分咧，其實亞仙奴已經係有晒交代啦，又贏咗。唔係有晒交代啊，係已經係即係又可以攞個近乎投降㗎嘛。係，我睇啊會啊，因為佢仲要對曼城同車路士。講亞仙奴咧就係亞仙奴都 confirm 咗個 deal 啦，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就係出年轉標馬啦，都講咗轉標馬。係啊，講過其實喺節目嘅之前已經講咗好多，講咗好耐啦已經。價錢都講埋俾大家聽啊，579蚊短袖，699蚊長袖。因為落貨先都講過大家。另外仲有一個新嘅 deal confirm 咧，就係呢個將會被賣大家都賣咗嘅恩保咧就會簽翻愛華頓，為期5年。所以就愛華頓將會重歸恩保。OK， 咁啊嗱，但係其實阿仙奴開始其實已經有少少跌鑊㗎。即係如果你有睇佢啲比賽咧，其實佢近期嘅表現咧都冇上半季咁。冇計，又係踢死咗啦一兩個人。咁同埋你和確特又受傷啦，咁你啲兵員又開始緊絕㗎啦。係啦，就只能簽到卡士堂啦。唔係本身都冇問題，但係簽翻嚟佢要唞3個月先。咁佢預咗嘅，即係唔係今年用。佢預咗翻，唔係佢借半季咋，可以翻去嘅喎。6月3號會收皮㗎啦，應該翻去嘅喎，可以。佢係應該可以勉強喺4月中有機會上場。咁就應該可以勉強踢到大概4輪聯賽。佢今年唔使驚啦，又唔使踢世界盃，即係我覺得佢所以就咁樣準備，佢真係冇乜所謂喎，我覺得。係啦，咁今個禮拜利記對亞仙奴喎，禮拜6晚早場喎，大家又點睇咧？好耐冇講過呢個球賽預測，所以我都唔知。由我哋嘅偉大領袖講先。節目監製唔好打WhatsApp。係。奧運仔就離開咗香港啦，咁咧就我哋大家都要講嘅。香港3條關兩字。咁奧運仔離開咗之後咧，咁對賀歲波嗰個影響都唔係大。我而家問緊你聽我講咁啊嗱，聽我啦。今年賀歲波講起呢樣嘢。賀歲波咧就都派咗多飛，好多人咁，但都仲派咗多飛，仲有一半地方吉㗎喎。但今年多人睇喎。
咁啊要邊度多啊？都咩啊？係咯最近以初四入咗嚟講係近呢6年最高啊！初四就係、因為知唔知點解？因為初四紅日。係啊，初四紅日幾耐未試過初四紅日啊？咁我想要講嘅呢條仔，點解初四紅日我想講咧就係呢兩個球壇嘅好似大件事咧，就可惜都唔係咁多人關注。有啲遺憾。即係賀歲波同埋奧運仔嚟香港呢個關注度都唔係好夠嚇。咁因為過年。翻嚟頭先你講個問題啦，係。咁你唔係講㗎嘛啫？阿仙奴作客㗎阿仙奴，雜雜地阿仙奴，你覺得雜雜地？我覺得利物浦啊贏波而回，唔使講咁多。係，我最持平和波。贏波而回，講完。因為其實咧嗰個狀態我新嘅一年第一場預計嘅波都係好簡單，黑社會以和為貴0-0。0-0。點會從來都係咁唔拍㗎？你有冇見過啦？比鬥啊 OK，好耐冇試過啦。我就覺得你嘅贏。唔係，但我真心真係覺得咧，呢場波0-1已經大嘅。因為點樣講咧，就係其實曼城呢兩場波咧個功力係有之下降。曼城係啊，就係sorry阿仙奴呢場波個功力係之下降。但係利物浦咧點解我話利物浦會入唔到波咧？就係因為事實上阿仙奴後防線咧，我覺得有能力可以牽制到利物浦。同埋如果入波咧，即係唔好計我話，如果一有入球咧，其實利物浦入波機會大好多，呢個係真嘅。即係如果你話呢場波得個入球，利物浦入嘅機會有70%。但係而家利物浦條防線上呢3場波表現咧，都唔係相當咁好。包括咗有個頭傻咗啦，有個龍門傻咗啦，再加埋有個後衞傻咗啦。嗰隻閘嗰度，我真係驚呢條友咧對住舊老細咧又會腳軟軟咯。即係大佬，我之前嗰20場波冇事，0-0就係嗰2場，而家又一齊翻嗰啲人，即係會唔會咁巧啊？係咪咁巧先？咁所以我就咁諗啦。即係如果你話如果係發瘟嘅話，咁我冇得講咯。但係睇落去，我覺得入到波嘅人又唔似太多，即係我自己睇法。OK， 但係肖利治好勇猛喎，喺個 B 線度成日鼠嚟搞嚟搞去咁樣。佢打交佢呢期係有翻波入嘅，因為即係打比又有波入，係咪？足總杯又有波入，連續3場有波入，你咪仲有翻脾氣發添喎，俾人換槍嗰次咧，係嘛？而家謝一特仲好錫佢，有冇講到啊？其實係我嘅錯，因為我叫佢食12碼。你不如話球員嘅錯俾個12碼啊！咁你唔中即係通常都順理成章係希望個球員就可以連續3年。我就認為利物浦就會係小勝1-0。係咁少？係啊，唔係5-0咩？係因為5-0啦，夠皮㗎啦，夠皮1-0夠皮啊！開個勢講完啦，開個勢係嗱，個勢咧就最重要嘅魔啊，唔係西啊，唔該。而家西是最重要嘅。其實呢個禮拜咧都有其他波咧係留意嘅，咁啊西甲嗰邊咧，講拉翻近好多咯喎。唔係咩啊？西甲而家有一隊波大嚟咗啊！突然之間，西甲咧要講啊，就皇馬呢個禮拜會主場對維拉利爾，咁啊水睇會領先緊啊！係啦。咁啊，巴塞又會做下西維爾嘅。我哋其實淨係關心咧嗰2隊波咧，今年係咪會一齊攞唔到聯賽冠軍？其他嗰啲並唔重要。你是但比對維拉利爾或者係甚至有啲巴打都擔心啊！就係 C 朗做咩事又俾紅牌出場啦？3場，成3場好多喎。今日出咗報紙，係啊，打唔打？點啊？打唔係未上訴，第一個判決係前3場好重㗎咯喎。係因為佢做。佢 strict red 啊嘛，唔係第一 red 都唔使3場咁做，係因為佢做咗一啲唔好嘅動作咯，就係咁講。我不過突然間講起呢樣嘢咧，人哋攞到個足球先生喎，你都咁賀喜啊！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咧，大家有冇睇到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啦，即係大家可能隨時玩翻頭先嘅。大家可以喺 YouTube 度揾一條片咧，就係C朗嗰度就被趕出場嗰一刻，有2個咧就喺度笑嘅，喪笑。知嗰2個邊個？
畢爾包嗰邊㗎？唔係皇馬嘅，最好笑呢個位啊！唔係啩踢都逃出嚟，因為就係阿比比同埋沙住拉莫斯啊。因為咧以往咧攞紅牌嘅人咧，一定係佢兩個噶嘛，是第一個啊！竟然今次唔係佢兩個，所以佢兩個非常之開心啊！真係恭喜晒啊！呢兩位先生，而當然係呢個就不能夠逃離個鏡頭啦，邊個鏡頭呢個？好啦。咁啊，意甲咧呢個禮拜日，喂，你先，你都要講個積分榜喎，有冇講過啊？唔重要啊，唔係因為我想講咧就係皇馬同埋巴塞就一齊落後榜首球隊3分，係啦，呢個情況就係除咗睇第一場波之前會發生咧，我對你唔會發生㗎，真係好意外，因為通常咧我想講嘅嘢啊，好似差唔多有8年啦，喺3輪聯賽之後唔係呢兩個波得晒先咧，好似係未試過㗎，係啦，咁啊今年就所以我咁講咧，即係嚟緊馬體會佢嗰3場波咧，即係2月份嗰剩翻嗰3場聯賽咧都好易踢，作客艾美利亞，主場對華拉道列，作客奧沙辛拿，哇冚唪唥都護級嘅呢班友。去到3月第1週先至主場對皇馬踢打比，仲有你要記得嗰場係次循環係有主場優勢，OK，咁佢嚟緊真係要數到再遠啲，佢要有機會巴塞對巴塞呢係季尾最後一場，馬體會對巴塞，咦會唔會到時已經作客巴塞咁刺激？嗱，今年咧其實馬體會作過一次巴塞嘅，就喺個杯賽入邊0-0，主場就1-1，杯賽係2輪啦，咁啊最後尾係馬體會出局㗎，因為係計呢個進球。咁另外咧，意甲咧呢個禮拜日晚咧有羅馬打比，羅馬對拉素啊，係拉素主場，計拉素主場，次循環啊呢次，大家記得首循環就羅馬就贏2-0。咁啊，嗰陣時羅馬就成支箭咁樣彈咗出嚟嘅喺聯賽榜，而家就反轉咗啦，祖雲達斯彈咗出嚟，而家就完咗啦。係啦，咁啊玩完啦。咁啊不過你要明白咧，羅馬打比咧始終係同米蘭打比係齊名嘅喺意甲裏邊，咁所以即係都冇可能唔睇啊，係咪先？德甲就冇咩睇，講完啦。德甲咧就仲要咩喎？你仲有冇談論嘅空間咧？呢個利華古遜仲有冇機會翻盤咧？你諗下揭東嗰陣時派人都1.03嘅，你話仲有冇機會翻盤？我想講樣嘢啊，由於咧我哋而家要支持廣東話，唔好講咁多大陸嘅，冇咩啊？唔好用咁多大陸嘅死人向㗎。OK，講完。喂，我哋要向靠攏㗎嘛，我哋向香港靠攏。我哋要靠。我想講咧，2004年嗰輯教育電視咧，我喺電視睇過㗎之前。你睇下，連阿 Jam 你都要上去一個叫我是歌手嘅表演。最後尾講幾句，你諗下，因為差唔多時間。你哋可能要上去啊，話要好撚難聽啊！求其揾隻歌大嗌就叫唱歌咩？撲呢個街。咁咪你受歡迎啊，獎要。唔係，我聽過一隻，我聽過一隻叫咩嘢咧？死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你知啊？好難聽，但我得個嘈字頂你，都唱唔到原唱嗰個意義出嚟。咁你大姐又識唱歌，黐線，同黑社會大聲愛做咩關係？好，咁啊，仲有冇咩補充先？冇咁咪。不過我只補充一句啫，就係呢一場波咧，利物浦嗰場咧時間好啊，因為成日近呢2個星期咧，你曼城對車仔嗰啲咩時段嚟？你嘅黃金時間深夜4點你點睇啊？你唔係啊？唔係啊？我想講咧，一年咧，你只要每一年咧睇10場4點鐘嘅波咧，你應該死啊！真係死得好快啊！所以咪話好好多人睇重播啊啦！黐線咩？喂，呢場就可以睇啦，呢場8點9點都要睇啦，係咪先？前世未死過，你真係以為？咁辛苦。好，咁大家就預祝大家咧就食住年糕睇利物浦炒啊！恭祝大家。恭祝大家買年順景睇住利物浦炒下先，好唔好？我冇諗住炒嘅，一球就夠啦，一球就夠啦，好啦，粗粗地收貨啦，粗粗地收貨啦，做人冇要求咁高，好，下個翻嚟再傾啦喎，好，拜拜。